我哋用 AI 梗係希望慳時間啦。但係有啲情況底下咧，我發現越用嘅時間，我自己同埋我啲同事咧，就越遲放工越嘥時間。講緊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 Deep Research。咁 Deep Research 就梗係好啦，無論係 ChatGPT、Perplexity 或者係 Gemini 都有 Deep Research。按住同一個題材咧，佢綜合咗幾十個甚至上百個網頁嘅資訊，然之後咧俾一份詳盡嘅 report 落嚟。咁呢個梗係好嘅，但係因為太詳盡，可能有90%嘅人都睇唔晒啲 report，或者有90%嘅人咧都唔知道點樣用個 report。時間就用咗，但係最終就冇結果。今次講係有兩個 GenAI 嘅工具，佢哋嘅 Deep Research 進化咗，等我哋咧幾分鐘就可以完全消化晒幾千字、上萬字嘅 Deep Research report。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第一個想講嘅工具就係 Gemini 啦，佢可能係最先一個提供Deep Research 呢一類嘅功能嘅 GenAI 工具啦。咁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我自己做完嘅啦。因為通常咧，無論 Gemini 啊、ChatGPT 啊等等咧，你都要花咁上下時間啊，你先至可以得到一份 report。咁所以咧，時間關係，我將製成品俾大家睇下。我自己咧就喺 Threads 度咧都講啦，我想做一個 Starbucks Index。等大家睇一睇咧，唔同地方嘅 Starbucks 嘅價錢咁樣，咁始終咖啡都係我興趣嚟嘅。大家睇一睇，左邊咧就係有講我自己要求嘅嘢啦。要求乜嘢嘢咧？呢個 prompt 咧，一陣間你都會喺 Perplexity 嗰度見到噶啦。咁我想 compare 翻 research 翻 Starbucks 主要嘅產品咧嘅價錢啦，around the world 全世界嘅。然之後咧，我就想佢做一個 interactive 嘅 dashboard 喎。然之後咧，可以 search by city、search by countries， 比較唔同地方嘅價錢。而且希望咧，每一個州啊，即係歐洲啊、亞洲啊、美洲、北美啊、南美啊咁樣，每個地方每個州都有10個 cities 嘅至少。更加我希望佢有個 maps 俾我添，最好就有齊晒過去5年嘅記錄啦咁樣。呢個就係我嘅要求。呢個咧就佢答出嚟嘅 report。咁佢有啲 tables 嘅，都可能係幫到少少手嘅。咁有冇每個地方有10個 cities 咧？又好似冇喎，冇10個 cities， 可能因為佢自己揾到嘅數據就係咁多啦。好，首先我唔理10個 cities 呢個問題住。咁成個 report 咧都係以文字 base 嘅，尤其是我諗見到啲 historical 乜乜乜呢啲咧，哇呢個字好沉重啊！咁於是乎，其實大家都好似好難睇得晒。你睇下我碌咗咁耐咧，而家先喺呢一個位。咁當然我哋個別嘅數字啊，我哋仲要睇翻呢一啲 source 到底真唔真啊？哇一路碌，仲有啲 case study 添。然之後咧，佢有過去嗰幾年幾個 market 嘅，跟住到非洲啊、亞洲啊等等，咁啊都幾長喎。一路碌，我一路講唔同嘅嘢咧，呢度都未碌完啊。咁可見咧，呢個 report 係好詳盡，但係我要用到呢個 report 咧，首先我要攞到個重點先啊嘛。Deep Research 喺 Gemini 咧，其實咧佢多咗一啲嘅功能，咁我哋睇一睇。export 可以 export 去 Google Docs 或者 copy 啲 content， 其實冇乜特別嘅呢個就，反而咧 create 呢度咧就幾有用，因為咧佢可以將呢一個咁長嘅 report 咧 create 成唔同嘅 presentation， 令到我哋容易睇一啲。好，可以點用咧？呢一個例子咧就係將佢變成一個 infographics。咁變成 infographics 咧，其實佢都係變成一個 web page 嚟嘅。你一開始係見到有 The Global Latte Index 啦，跟住咧，譬如佢講緊 affordability 嘅問題啦，然之後全世界嘅 price，你會見到有個互動嘅 maps 喺度嘅。呢個互動嘅 maps 咧有少少調轉嘅嘢，好似越紅色啊，佢就係越平咁樣樣；個 price 越高咧，佢就係越係黃色。係咪應該調翻轉咧咁樣？咁啊，另外就係最昂貴嗰5個城市啦，喺佢 research 裏邊，另外就最平嗰5個城市啦。然之後咧 inflation 最犀利啦，因為佢有 historical data 啊嘛，過去5年 inflation 最犀利係點咧？咁啊，仲有少少分析啊等等。咁有咗呢一個嘅時候咧，就好似有一個簡單嘅 PowerPoint 咁咯。咁於是乎我哋就相對容易咁樣去閱讀到呢一個嘅咁長嘅 report 啊。但係其實頭先呢個 infographics 係佢自己自由創作嘅，未必真係我想要嘅重點。我甚至可以咧講翻我想
focus 喺邊一度嘅重點，呢個叫 describe your own app， 譬如話叫做 an interactive map showing prices of tall latte， 我淨係要 tall latte 呢樣嘢啫。然之後咧，佢就做咗個咁嘅 map 出嚟啦。咁我就可以大概知道每個地方嗰個 global index 係點樣。咁當然佢仲有一啲殺手鐧就係 audio overviews 啦。咁今次唔特別去喺呢度展示啦，因為 audio overviews 咧，如果大家用 Notebook LM 咧，又或者有用其他 Google 嘅 AI 產品咧，都已經非常熟呢樣係咩嚟㗎啦。整體嚟講 ，Google Gemini 咧，佢係令到大家有唔同嘅方法、唔同嘅角度去 present 一次佢哋咁長嘅 report， 抽裏邊嘅重點出嚟，令到大家咧容易啲 digest， 唔好嘥咗佢自己整合咗幾十個甚至上百個網站嘅一啲嘅精華出嚟啊嘛。頭先個網站咧可以抽翻出嚟擺翻喺自己 server 啦，甚至抽翻出嚟之前咧加翻 GA 啊，加翻 Meta 嘅 Pixel 啊，都係非常容易嘅。咁除咗 Gemini 之外咧， Gemini 嘅對手啊，主要對手 Perplexity 咧，都做咗一樣好犀利嘅嘢。首先由 Perplexity 一個新嘅功能開始講起啦，呢個咧就叫做 Labs。Labs 咧就只可以係 Pro 嘅 user 去用嘅啫。咁我會點形容佢咧？其實咧佢就係啲 research 加埋 visualization 嘅功能。咁我講起嚟好抽象咁係咪？咁我不如睇個示範啦。嗱，呢個咧就係頭先我擺落去 Gemini 嘅 prompt 嚟嘅，要翻唔同嘅 price of key items around the world 啦，跟住咧要可以 search by cities、countries 噶啦，然之後咧要每個 continent 有10個 cities 呢啲咧。都有翻晒喺度，過去5年嘅 data 我都有個要求喺裏邊嘅。然之後咧，一開始呢一個都聽咩嚟啦？轉頭會講呢個係咩嚟？咁啊，但係咧，你會見到啦，一如其他嘅啲 research report 啦，有個好詳盡嘅 report 啦，佢有翻一啲嘅數據啊，佢有翻一啲嘅 charts 啊，或者地圖啊等等嘅嘢咧，令你容易少少去 digest 嘅已經。咁如果你想檢查翻佢裏邊嘅資料係點咧，你可以撳翻呢啲咁嘅數字啦。咁啊，整體咁我睇晒啦，差唔多。咁呢個就冇頭先嗰個咁長啊，講極仲有，講極仲有咁樣。當然我可以繼續要求呢啲啊，我再 further 去要求佢擺多啲嘢落去啦。咁啊，首先我就唔做呢樣嘢住，反而咧我就想講呢一個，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係我要求佢做嗰個 interactive dashboard。咁其實係個 website 嚟嘅，呢度咧都已經可以揀嘢噶啦，呢度已經。咁但係問題就我呢度揀咧會睇到鬥雞啊嘛，係咪？所以咧我可以撳入去 app 裏邊。當我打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呢度咧係一個好 full features 嘅互動網站嚟嘅。點解咁講咧？呢個係 Starbucks Global Pricing Dashboard 啦。佢話有超過60個城市，即係話佢 fulfill 咗每個 continent 有10個 city 呢樣嘢啦。我哋咧首先碌落去個 maps 度睇下先，每個 continent 咧 North America、Asia， 你會見到由個 maps 去到 summary statistics 呢度咧，都係一直喺度變緊嘅。譬如話去 Europe 咁樣，又或者我唔要 latte， 我要 Americano， 咁呢啲數字咧都會有變嘅，係一個好完整嘅 full features 嘅一個工具嚟嘅。如果我去翻 all continents 咧，呢度咧就出翻嚟啦。下低呢度咧嗰個 interface 就麻麻，但係我覺得佢咧係有啲計嘅。嗱，你一淨係撳一個咧，淨係出一條 bar 出嚟啦。但係咧，譬如話香港，我想比較倫敦 select 2個，咁就有2個出嚟啦。比較埋巴黎，咁樣比較埋奧斯陸，咁啊有唔同嘅地方嘅比較啦。跟住落去咧就有個 data table，呢個 data table 可以 export 個 CSV 出嚟啦。然之後咧我可以 sort by 翻嗰個價錢啦，或者地方啦，咁都係好方便。等我去閱讀整個佢揾出嚟嘅 data 嘅。咁我諗如果嗰個嘅內容啊係真係比較多數據的話咧，好似今次我咁講係一個 Global Price Index 嘅，咁呢一個咧將佢變成一個咁 full features 嘅 interactive website 咧，係一個十分之好嘅功能嚟嘅。又有另一個例子啦，我就係叫佢咧 summarize 翻 Stress 嘅algorithm 啦，然之後咧佢就有一個咁嘅 dashboard， 撳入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因為我要求佢有幾樣嘢嘅。首先咧 research 下啲 user complaints 啦，然之後咧就講翻最初頭係 Stress 係點 design 啦，
過去呢段時間咧有啲咩主要嘅改動，同埋咧 key ranking factor 係乜嘢嘢？你會見到咧佢就有翻唔同嘅內容啦，甚至咧佢都會將佢量化咗。譬如話咧最主要嘅 complaint 係乜嘢咧？係 feed 嘅 content 啦、algorithm 嘅 behavior 啦、user control 啦咁樣樣。佢 summarize 咗佢，然之後咧有個 resolution 嘅 status 嘅。咁個 design 係點啦 ？timeline 啦，呢度咧就有成個唔同時間啊，由呢個嘅23年7月去到25年1月一啲唔同嘅改動，甚至佢幫你 sort out 埋咧嗰樣嘢改動咧，到底嘅重要程度啊、嚴重嘅程度去到點樣樣？及後咧佢有個 ranking factor 添嘅，但係咧呢個 ranking factor 咧就有少少甩咗啦。佢呢度咧就出唔到嗰個統計圖出嚟。當我哋講到啲 research 有咁長嘅內容嘅時候咧，其實頭幾次睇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難 digest 嘅。咁當然咧，如果有一啲係自己真係需要做功課嘅 topics 啊，真係要做功課嘅內容嘅時候咧，我點都要去睇啦。但係而家有一啲更加簡單嘅方法，更加 visualize 到件事嘅方法嘅時候咧，其實咧喺我真係要完整咁 digest 晒成個 report 之前咧，我就可以攞到個重點先，然之後我就可以慢慢跟翻住個重點咧喺裏邊着手揾翻一啲啱我用嘅內容出嚟。咁可能咧令到我 digest 一份 report 咧慳好多時間。咁咧關於 deep research 咧有兩個，我成日都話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太長睇唔晒。啱啱講呢一個嘅功能咧就處理呢個問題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太長，我哋唔知道裏邊有冇問題。於是乎咧，我拍咗另一段片。呢段片咧就係講緊我哋面對 deep research 嘅時候會遇到乜嘢資訊錯誤嘅問題、幻覺嘅問題咧。